我今日咧遲咗好多，係啊，我喺新界港入嚟㗎，我入咗新界嘛。唉，其實我覺得小白啦個樣咧靚過好多貓店長啊。不過咧，我哋小白都有個稱號嘅，就係叫做區店長，即係睇住呢個社區咯。睇住呢個社區啲老鼠啊，幫手捉老鼠。多謝你啊，小白！記住啊，食多啲嘢啦嚇，飲多啲水，知唔知啊？今日我都係帶咗鐵血戰士過嚟同你一齊食嘢㗎。放心啦，佢唔會咬你㗎。今集係講佢都仲有啲感情嘅，係咯。好啦，慢慢食，幫你落去斟水。